本節目為重製版，當中內容提及嘅網址、直播日期同時間、電話號碼以及直播安排等資訊經已過時，敬請留意。烽煙四起。好啦，好歡迎咧大家收聽咧烽煙四起啊，去到第廿幾集，27集啊，27集嘅烽煙四起啦291啊，啊唔係第26集嘅烽煙四起啦。咁今日咧就係咪幾有太多次？係咪第一次咁多集，所以唔記得咗個 number 啊？係啊，所以都已經唔記得晒啦。我哋應該係第3千零467億萬集咯，應該係。除翻7億就差唔多噶啦。係啦，咁今日有我啦 ，Andy 啦，有啊，有雲書，仲有雲書，係啦，為大家主持嘅。咁今日咧就係豈有此理啊嘅日子，就大家有啲咩冤屈嘢咧，可以上到4.hkdtv.com 嘅 chat room 嗰度咧，將你嘅冤屈嘢寫晒落去，或者打嚟819299393咧，我哋都會接聽你電話，將你嘅受騙嘅憤怒咧講出嚟啊！咁喺開始個環節之前咧，我哋每日都會係講下啲新聞先啊，或者講下今日發生啲咩事先嘅。好，今日邊個自動請纓先啊？自動請纓我咯，係你講啦咁。錯，你再講啦，咪係咯，夠琴日最大單新聞就係馬航墜機咯。係就喺呢個去烏克蘭去呢個嘅澳洲嘅時候，好似係。我真係覺得今年好黑仔喎。係啊，兩單噶咯喎，不過我唔係啊，覺得係黑仔咯。有一我覺得單佢檢討咯。有一單係佢飛機有問題，跟住折返香港啊。係。不過我覺得最大問題係關政治事嘅，其實真係。因為嗰陣你哋都知烏克蘭同俄羅斯依家係政治局面上有好大問題㗎嘛。係，你整整你嘅耳機啊，好大沙聲。係啦，但係政治問題會搞到個航空有關係嘅咩？航空公司關事，其實因為一早就知道嗰度打仗，你就唔應該行嗰條航道啦。係啊，其實公司已經轉航道㗎啦，但係佢仲未轉咯。佢自己個總理馬來西亞總理就話佢冇飛入呢個嘅管制範圍入邊嘅，就唔咩？但係我覺得呢啲要避開咯，如果唔係真係好危險嘅。但係其實最尾有冇講話係俾啲咩？係俾嘢擊落咗，定係佢係點樣墜毀嘅咧？個飛機係俾武裝分子咯，親俄嘅武裝分子。唔係，嗰個另外嗰個國家叫咩話？烏克蘭係嘛？烏克蘭擊落㗎。係啊，親俄嘅分子。咪軍方擊落㗎咩？唔係，係武裝分子擊落㗎。但係點解話個軍官話我哋擊落咗架飛機啦，跟住就喺 Facebook 嗰度留言話擊落咗啦。嗰個就係武裝分子其中一個嘅成員咯。咁佢你冇睇新聞咩？我睇晒嗱個新聞，佢報咗，因為佢哋軍方接聽到武裝分子嘅通話，咁樣，跟住就發布。以為射落咗個軍機啊嘛，點知原來係民航客機啊嘛。係啊，所以咁樣就其實呢樣就係關政治嘅問題事咯。其實係無辜嘅啫，係咯。但係最慘嘅係就係有成百幾個研究愛滋嘅專家，因而咁樣就死晒啦，陰公。佢哋係喺架飛機裏邊啦，哎呀！你冇睇新聞咩？唔係，
你知道我啦，我每日都翻工咁，跟住我一收完工就已經翻嚟準備啲嘢啦，咁跟住立啲新聞咁大朗咁樣就做節目啦，咁所以都不過我揾咗啲比較有趣嘅，所以即係我知道有飛機墜毀咯，我知道死好多人好慘，但我冇研究裏邊係點樣咯，所以就要靠你哋補丁啦。即係 Oh my God 咯，成百幾人啊！其實有啲人唔知咧，係真係會嘅，因為你都知即係。上次係馬航咁樣，跟住架飛機都即係嗰啲飛機嘅殘骸都揾唔到，搞完一大輪，好似最尾係揾到噶嘛，我記得係。咁跟住今次又咁樣搞，咁但係如果唔了解內裏，因為今次其實即係政治嘅時候，會覺得其實究竟依家航空公司係咪要執笠咧？你馬航點解可以咁多飛機都爆炸，或者咁多飛機都有失事？其實佢係咪負咗責任，或者應該停呢間航空公司咧？就會咁樣諗咯。琴日我就有咁樣諗過咯。係啦，政治陰謀嚟，可能冇人知道。係啊，都希望佢哋可以安息啦。不過你講起愛滋病咧，其實即係你喺飛機上邊嗰一班係咪就係其實咧就係即係準備咩搞乜嘢醫學高峰會嘅時候，跟住係啦，就係其中一班會去嘅，最後個主席都喺嗰度啦，陰公。呢個哎呀死啦！會唔會搞到我哋即係搞到本身我哋即係例如大家有聽我哋之前節目就話咧愛滋病跟住可能有得救啊嘛，就係研究咗一啲嘅疫苗出嚟，係可以幫啲先天嘅 BB 將佢咧唔使即係可以喺個 BB 嘅時候打落去嘅，就令到佢愛滋病嘅嗰啲乜嘢。嗰啲含菌量咧，當我唔識講啦，咁就可以消除啊嘛。咁但係今次會咁樣就受到影響咧，搞到可能要幾十年之後先有呢啲藥水出嚟咧。唉，真係慘啦。係，一定會啦，咁多人係啦。不過都希望有啲人會接手啦，因為佢哋啲醫學報告都可能留喺電腦裏邊嘅。咁你講一單飛機，而家係冇，係，你講啦，跟住咧，你想講乜嘢啦先啊？冇啊，我話跟住你咧，你嗰單你可以分享下你啲乜嘢咧？咁我就分享一單咧，就係好溫馨嘅故仔嚟嘅。阿木咧，係啦，你講嗰單好溫馨嘅先啦。係啦，咁呢單好溫馨嘅故仔就係點樣咧？就係咧，咁就有一名網友啊，咁佢就將自己嘅一張女孩嘅相啊，咁其實佢即係佢個女孩，知啊，咁就插住管嘅。咁跟住就話俾網友聽，咁其實佢個女咧喺醫院作戰咗一排啦，但係最後都係好不幸離世啦。咁佢一世都即係佢經歷咗嘅呢一生都喺醫院嗰度插住條喉。咁佢想有一張相係紀念佢冇插喉管嘅。咁希望各位 PS 大神咧就幫佢移除照片上邊嘅插管啦。咁我就覺得呢件事係好得意咯，因為你平時即係可能好似徐子珊咁樣俾人 PS，但係原來網上除咗即係有呢啲惡搞啊，或者係傷害人之餘咧，都有溫情嘅一面。我想就諗住俾大家睇下呢啲相啦。咁就大家就我睇到都覺得好感動啊！係啊，真係谷淚冇嚟，見到啲相係。咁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咁大家上到4.hkddtv.com 咧就有得睇噶啦。平時啲改圖係爆笑冇營養噶嘛，今次呢個真係哇窩心到咧。咁我就覺得好窩心咯。咁就係有一張，我覺得有一張係 key 得特別好咧，就係即係有啲我唔會話佢技術差嘅，咁但係即係醫院嗰個景色啦，咁跟住淨係整走條管啫。咁我覺得有一張咧，佢就即係你設計嗰個人咧好有心思，去幫佢後邊嗰啲 background 咧已經轉埋咁樣，冇嗰種醫院嗰種沉重，即係轉咗一啲陽光氣息嘅藍天白雲啊，或者轉啲沙灘咁樣。我覺得咧真係 perfect。同埋有啲網友好正啊，因為個 BB 女係唔記得咗肝病定係咩病，所以走咗噶嘛。咁咧，佢啲皮膚嘅膚色咧，其實同普通 BB 係唔同㗎，會深啲同偏黃㗎。嗰個網友咧就將佢啲皮膚咧
變翻好似普通 BB 咁顏色咯。哇！嗰個真係好窩心、好細心啊！真係覺得佢。哦，都幾勁喎。好，哇！俾咁就俾我呢啲咧，實在搞成半年，我諗到我都未搞掂喎。係啊，即係肝有事就會咁噶啦，原來。俾我好似肝有事個皮膚就會偏黃咯。哦。唔知肝定腎啊？唔記得，好似唔係腎，應該係肝。因為排唔到啲毒素啊嘛。哦，明白。我自己就最中意呢張咯，大家上到4HKDDTV.com 就睇到啦。咁就係後邊已經轉咗淺藍色，咁跟住佢好似冚咗一張被上邊，跟住塊面又側得紅潤啲啊咁樣。感覺上就覺得佢，即係你睇到嗰張相咧，係有嗰種講唔出嘅感慨啊，係。即係點樣咧？即係你係咪好似好肚餓冇食飯成個月咁樣，就好感慨你阿媽煮咗，完全破壞咗個氣氛啊！贊同啊，贊同 Eddie Lo 嘅説法。咪係搞啲唔係佢適當嘅爛嘅。形容唔到嘛，俾啲形容。但係你個形容好差咯。係啊，非常啦。咪 OK 啊，唔得咯，零分錯要俾呢個音樂佢，等一陣我要撈出嚟啊！一定要俾呢個音樂佢，係撈咁耐嗰個音樂，聽唔聽到？播多次。即係講乜？我而家形容嗰種嗰個感慨就係唔可以用筆墨嚟形容嘅嗰種激動啊！即係應該點樣講咧？久別重講不出聲。係啦，你見到一個即係你一個老朋友，但係佢搬走咗去到遠科，然後跟住50年後翻嚟，跟住喺機場第一下見到佢，跟住嗰一下嘅感覺咯，可能係感慨萬千。即係點啊？即係點啊？即係咪百般味湧上心頭啊？有甜有苦又得啦，唔需要再解釋啦。哇！你咁嘅人係啦，好，交俾阿福啦，我哋唔好理佢啦 ，ignore 佢啊，我交俾阿福先。係啦，阿福啊，你有啲咩新聞分享下咧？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一單搞笑嘅新聞啦。咁咧鯊魚大家有見過？大家可能又喺鯊魚館見過，或者又喺 Discovery Channel 見過啦。係。咁咧，大家想象下4米長嘅鯊魚有幾大條先？2道門到咯。係啦，一對門2米，咁啊4米即係2對門啦。咁咧，話說澳洲有條鯊魚咧，就有人見到佢咧喺呢個水面嗰度不停咁樣跳彈，好似海豚咁樣啊，跳彈跟住突然間翻身咁樣。係咪要我諗佢跳舞啊？係咪聽到音樂啊？梗係唔係啦，咁啲人就見到，哇，好奇怪，呢條鯊魚搞乜啊？因為鯊魚跳上水面噶嘛，海豚好似海豚跳上水面噶嘛。佢溝咗海豚女朋友，梗係唔係啦。跟住咧，佢失控咁飛，就見到嗰條鯊魚咧就沉咗落去嗰個水底嗰度啦，跟住以為冇嘢睇啦咁啊，跟住過咗一陣間咧，又見到條鯊魚浮翻上嚟反咗圖喎，跟住咧就慢慢飄咗上岸喎，跟住人哋心諗咩事啊嗰條鯊魚，跟住啊揾人嚟即係睇下佢有冇得救，冇得救就睇下點算啦，處理咗佢。應該開肚啦，開肚就知。跟住嗰啲人就一嚟到就話條鯊魚冇得救啦，跟住咧就話但係佢有冇表面傷痕喎？點解咧？跟住研究到最後尾就發現。原來咧，佢個氣管到佢個胃嗰度咧，塞咗一條勁大勁肥嘅海獅喺度咯。佢冚死咗。真係佢冚死咗。我覺得佢可以嚼幾下先咯，我覺得唔需要成個吞落肚咯。唔係，因為係咁嘅，我即係啲專家懷疑咧，係條海獅喺水面嗰度游緊水嘅時候咧。佢就即係你當條鯊魚喺個海獅嘅尾部嗰度啦，咁佢見到佢，跟住就好想食佢啦，跟住就冇預計到佢有幾大條，
跟住咧就由佢尾部嗰度俯衝咁樣，唔係叫俯衝啊，即係總之衝上去啦，咬條鯊魚，咬條海獅，係啦，跟住咧發現嗰個衝嘅力咧太大啦，咁就由條尾開始入咗佢個胃嗰度，到最後尾咬住個頭嘅時候已經去到個嘴啦。哦，跟住就夾死咗。我覺得佢可以咀嚼下咯。雖然嗰條嘢咁大條，但係即係我覺得佢唔係喺度揈下揈下，佢應該想盡辦法地跟住咬爛嗰條海獅咯。真係咬唔到啊！你明唔明啊？個頭喺個口嗰度，個頭喺個口嗰度，你嗰個海獅尾已經喺我哋胃咯喎，你咬爛個頭都冇用㗎。係咯，係呀。即係好似 Andy Lau 你死咗。好似你 Andy Lau 你去打邊爐啫嘛，好似條海獅條鯊魚咁樣咯，嗰嚿肉都未燒翻，已經食咗第二嚿落肚咯，好講咁樣咯。咁樣又唔啃死嘅，即係咩係？你想象下 Andy Lau 將條白蘿蔔塞落個口嗰度啊！打啲錯誤嘅比喻出嚟，完全啡。我知啊，因為佢咁恐怖嘅，可能個嗰個鯊魚粉咯。唔係，大家想象下，台長將一條完整嘅白蘿蔔塞落口嗰度，佢嘔死我算你大命。佢一定嘔出嚟咯，因為佢唔食噶嘛。我覺得佢可以試下扣喉或者反胃咯。佢唔會。所以佢跳躍個動作唔係諗住掟翻佢出嚟咯，但係點知掟唔到咯。咩啊？越掟越入咯，唔應該咁樣㗎，知唔知啊？咁佢冇乜常識噶嘛，係。但係諗下，你跳起嗰一下，咁跟住有呢個地心吸力，咁跟住即係嗰對海豚就更加吸入啲佢個胃嗰度咯。唔係海豚係海獅啊，唔係係啦海獅。我係鯊魚啊，係啦嗰條鯊魚嗰條海獅啊，我知啊，即係咁啊。講完呢單啊，咪講另外一單啦。呢單真係，該死唔使病，真係可以講得都上呢單新聞啦。點咧就係有個女人就有咗 BB 啦，跟住係照超聲波，跟住咧就發現個 BB 死咗喺個肚裏面，胎死腹中。係啦，咁就要幫佢人工流產啦，咁就攞咗個 BB 出嚟之後咧，就為咗呢個安全起見，再食埋嗰粒叫做流產藥。跟住咧食完流產藥之後咧，咁啊 suppose 裏面咩都冇晒噶啦嘛。跟住咧，但係咧過咗幾個月之後咧，佢發現個肚慢慢開始大，有條蛇。跟住嗰個女人就其實係雙胞胎嚟嘅。係啊，個 X-ray。嗰個超聲波一直都照唔到個 BB 女啊！嗰個 BB 女係就算食咗呢個流產藥咧，佢都唔肯走出嚟啊！咁強嘅生命力。係啊，所以呢啲咪該死唔使病咯。我覺得係慘死咗。可能就係為佢阿妹，太近先咪。可能為咗佢阿妹而乜嘢啦，犧牲自己。阿哥最已經食咗㗎啦。係咯，不過都幾過癮㗎喎。佢阿媽會有咩感受咧？一悲一喜咁樣。佢阿媽咪好似即係嗰個叫做即係總之都有翻個開心咯，係啊。咁啊係。悲傷先啦，我會諗係如果係留翻下個禮拜4講就係嗰個阿哥，跟住個靈魂都死喺個肚嗰度，跟住就喺阿爸阿媽做愛嘅時候，跟住記起一條繩。好啦 ，enough，好核啊你！講啲咁恐怖嘅嘢嘅，有幾恐怖嘅一個人，即係嗰個我係覺得核突啊！即係嗰個生出嚟嗰個細路妹，其實就係死去嘅嬰兒嚟嘅，咁樣會唔會簡單啲？唔知講乜？要播呢個音樂啊！
啲新音樂嚟嘅喎。唔係新音樂啊，係今日唔知點解嗰啲音樂咧唔識喺部電腦裏邊播，喺我個喇叭嗰度播咯，勁低啦。哦，所以覺得好似把聲變咗啦。係咯，咁但係你講咗依單之後咧，我又有一單又係好溫情嘅新聞喎，就係咧好搞為人笑。買，唔係啊，佢 Andy 都為人買。絕對係，都未聽人講就講。唔係估到㗎嘛呢啲。唔係啊，咁呢一單新聞咧就係咧喺中國啊，咁有一個青少年揸緊貨車啦，我唔記得咗幾多歲啦，等我睇清楚先。 99， 99仲係青年嘅話，就真係好大。應該係8年僵屍咯。總之咧有個砂石車司機咧叫阿楊銘嘅，咁跟住咧佢就總之行過一個急彎嘅時候，跟住諗住轉個軚啦，但係佢因為咧後邊嗰架車突然咧加速喎，要超過佢喎，咁令到佢咧無啦啦就要剎車啦。點知架車咧就衝出咗路面喎，但係個車頭咧就竟然懸掛咗喺10尺高嘅嗰個，即係佢跌落去就會跌落一條河裏邊㗎啦。咁總之你明唔明啊？即係總之就係架車嘅一半，即係已經喺條河咁樣，但係又未跌晒落去啦。係啦，咁跟住嗰架車已經係45度角咁樣準備衝落去㗎啦。咁但係你知唔知呢一個人咧，喺一個時間做咗啲乜嘢咧？竟然叫大家疏散。唔係啊，變身咯，變身。唔該晒你喎，係啦，咁大家就可以上4多正常嘅應該向上爬嘅，向上爬走出嚟爬㗎。佢其實係因為你當佢唔係嗰啲普通嘅私家車咁近嘅，佢係一架大貨車，後邊仲有勁大過嗰啲箱嘅。咁其實咧，佢嗰個箱啊，即係你諗下個構造，就係司機位後邊就勁大個貨箱，嗰個貨箱咧都有一半已經凌空緊㗎，即係佢唔會擒到翻入去咯，就係咁啦。咁大家就可以上呢個4多 HKDDTV.com 睇嘅。咁但係最搞笑佢嗰個時間佢做佢唔係打電話俾屋企人啊，佢就真係喎，佢攞佢部手機出嚟打俾佢阿媽，同佢阿媽講：阿媽，你唔好等我翻嚟食飯啊！咁佢就收咗線啦。哇，勁 sad 咯！如果佢阿媽聽到呢個電話，佢阿媽咁樣聽嘅時候，咁可能覺得，哎呀，個仔出嚟玩啫，佢唔知啊嘛。但係如果真係件事發生嘅時候，好慘啦。係件事發生，原來就係咁樣。但係不過唔使驚，即係佢咁孝順福大命大咧，隨即有人報警，跟住咧消防員趕到咧，即刻就攞嗰啲吊臂咧就穩定咗架車先，架車仲未跌落海，咁當然最尾就係救得翻啦。不過呢個生死瞬間咧，我就覺得就好搞笑，唔係好搞笑，真係好溫情咯。竟然喺嗰一刻佢係打俾佢阿媽。如果喺嗰一刻你當你係個司機，你會做啲乜嘢？有一幕你，我即刻逃走嘅喎，我唔會諗任何嘢嘅喎。哦，咁你上翻4多 HKDTV.com 睇就知啦，好難逃走嘅真係，係啦。好啦，咁阿木咧，唔係，咁阿雲樹，你問我2次啊，多謝你。咁雲樹咧，你又會做啲咩咧？我會嗌咯，一直嗌到跌咗落去為止。係啊。咁你架車不停咁樣都唔跌落去咯，咁你又不停咁嗌咯，嗌足幾個鐘都未人救你。我諗我係會錄片嘅，因為我錄片會嚟得快捷啲咯，po 上 Facebook 或者我跟住打上 Facebook 攞部電話出嚟撳 Facebook。我的車正在懸吊，有冇人可以救我咁樣咯？其實咧 ，Facebook 大神幫我求救啊！見到嗰架車咁樣衝咗之後咧，跟住好多人望住。其實我見到嗰張相嘅時候，我諗翻嘅，因為咧
佢有一張係遠索嘅，見到架車已經咧係斜線咁樣啦。咁但係後邊咧其實有我數下，而家1、2、3、4、5、6、7、8、9、10、11、12、13、14、15，有成20幾個人喺度啊！我唔明佢哋企喺度望住架車咁打斜線做乜嘢咯？我覺得佢哋其實你掹下個車尾，即係雖然架車好重，但係你20個人一齊掹住個車尾，或者好似平時咧嗰啲外國嗰啲國家咧搭電車咁樣咧，會跟住就咁樣跳上架車嗰度噶嘛，大家可以廿幾個人咁樣掹住架車，起碼架車都就算唔變翻平都會冇咁快跌落去啊嘛。係企喺度喎，你見到嗰張相，嗰20幾個人係企喺度望住架車喎，跳落個海咯。所以如果係我嘅時候，我會第一咁多嘢報警啦，第二就係叫嗰啲企喺度嘅仆街就幫手掹架車啦，企喺度做乜撚嘢啊咁樣咯，會係。如果你講呢啲説話嘅話，大家可能會死生嘅。我睇一個走先咯，或者我一齊叫啲人一齊開心拱緊，係啦，咁剪咧你把嘴，係一嘢腳踢佢落去，係啊，唔得你一齊撞架車係嘛？係啊，幫你即刻個結界，唔係嘅，應該第一個時間跳上啲樹度啊嘛。先嘅喎，咩啊？你口賤先嘅喎，點怪得人哋請我？啊，我唔係，我而家只係想表達而家睇到呢張相嘅憤怒啫。如果我喺架車裏邊，應該會係好死死地氣嘅。跟住各位求下你哋幫我啦，我仲唔想死住㗎嗰啲咁樣。跟住救完之後就係咁鬧到人哋，鬧到人哋貼地咯，一定係咁。唔係咯，而家真係。唉，咁最後個司機點啊？咁個司機係平安無事啦。咁因為最尾咧，咁跟住啲警察或啲消防員嚟到，咁跟住就攞吊臂，咁跟住就吊，咁跟住首先用安全繩，跟住應該咁樣講，佢係點樣嘅咧？遊繩落去。首先用吊臂咁咧吊一名消防員去到卡車嘅車頭嗰度。我吊佢去卡車度。係啦，咁跟住個消防員咧就攞個安全繩咧就綁喺楊明身上啦，然後跟住就吊翻佢去安全地帶。跟住我就諗緊，好唔 make sense 咯。我諗緊其實消防員應該第一時間係首先固定咗架車，先吊人去救阿楊明咯，就係咁咯。係咪假㗎？唔係假㗎，真係啊！中國好多新聞假㗎，你唔知嘅咩？中國依家有一個係假嘅蘋果日報嘅喎，你知唔知㗎？個 logo 都跟足嘅喎，幾誇張。咁點解人哋唔告佢侵權啊？唔係，我唔知你有冇睇到啦。之前咧，因為前排咧，中共咪即係封新聞好勁，跟住咧內地有好多假嘅香港品牌嗰啲屈人紙嗰啲改晒名咧，唔知咩嘟巴克嗰啲咧，跟住連早排7·1嘅嗰陣，有埋假嘅蘋果日報咯，直情冇得唔知，我都唔知點解，但係網上 share 出嚟有咯，勁誇張。所以依家睇新聞係唔可以一味信晒佢咯，因為唔知佢係咪造假嘅，基本上係啊，就係咁樣啦。所以都係要小心啲咯，要查證下究竟嗰單新聞係咪真咯。哦，都唔緊要啦，都係開心 share 啫，都應該唔會假。唔開心咯，好驚㗎，聽到呢啲。點會假咧？嗰架貨車斜到咁樣，咁都要 PS，咁我都冇計啦。喂，你真係冇睇過以前中共啲官員去但係嗰啲係 PS 得好假噶嘛，嗰啲係假到爛噶嘛，嗰啲人可以冇陰影啊，或者冇咗隻腳咁樣噶嘛，或者甚至狗牙都可以出現嗰啲，都係唔該晒嘅。點解可以仲扮晒傻，跟住講到自己去咗嗰個地方咯？黐線㗎！人哋唔知真係以為佢小畫家 key 嘅啫，真係。小畫家都冇咁衰係嘛？好啦，咁講埋最後一單咧，咁就進入我哋今日嗰個 topic 啦。咁就係首先俾大家揀先，阿木同埋阿雲雪揀。如果無啦有一個色狼啦，咁跟住咧就挾持住你，咁就要你揀，你會揀
被綁喺房裏邊啦，現在時間是12點整。做完被殺啊，定係被拍裸照啊？有咩話啊？綁喺間房裏邊，殺咗你同埋拍裸照。真係冇得揀。因為分開3個噶嘛，係嘛？唔係你揀一個啫。因為分開3個選擇嚟噶嘛，我是但揀一個都得噶嘛。係。哦，我聽得明。我俾你綁，綁啊綁。係啦，咁阿雲樹咧，我會啊，被殺影裸照。以為自己好靚咩？你咁肉酸就唔好影裸照啦。你真係好智喎！你把死人嘴，你知想唔想咁俾你揀咩啊 ？Eddie 佬，被殺殺咯，我又唔信佢殺我啊！你殺我啊！殺我！一定殺你咯！聽到你把聲已經。咁其實係發生啲咩事咧？就係31歲嘅男子，即係台北㗎，咁跟住姓陳㗎啦，咁跟住咧佢隔離屋咧，咁跟住搬個套房咧，搬咗個19歲姐妹翻嚟喎，咁跟住咧，咁跟住就扮喺度話請教嗰啲網絡嗰啲嘢啊，即係點樣上網點樣 set 嘢啦，咁跟住咧令到對方毫無戒心之後咧，喺有一日咧夜晚，跟住咧強行夜闖佢間套房喎，一攆住佢條頸，跟住挾持住佢，問佢：你想俾人綁喺房裏邊，定係俾人殺對佢係拍裸照？3條路揀一個。咁點解唔強姦佢咧？佢都係想強姦佢嘅啫，最終個結果。咁跟住嗰條女咧，咁最尾就被逼自己喺度脱嗰啲衣衫鞋襪啦，咁樣就俾佢拍裸照啦，即係最尾梗係俾佢拍裸照啦。咁跟住諗住打發佢啦，就係咁啦。完㗎啦，完㗎。咁跟住之後連續嗰兩，本身我都覺得佢你應該完咗之後就報警咯，佢係冇報到警喎，我發現佢就係之後連續2日，跟住呢個男人不斷攞12張裸照佢影咗佢嗰啲裸照去騷擾佢，佢先忍無可忍先報警喎。咁呢條女仔都幾好嘅喎，幾有良幾善心嘅喎。妖，我覺得佢似咩啊？咁佢又唔告發，係點會有善心啊？擺明就係覺得呢啲魚皮啦，即係咩啊？佢驚嗰個男人會將佢啲相攞出去，但係佢冇諗到佢會攞啲相去威脅佢，再一次。係啦，佢諗住俾多一次更新嘅機會佢啦，等佢影下相咪算咯，及下攞嚟打 J， 點知佢咁樣煩啫嘛，我咁嘅意思啫嘛。有善心啊，使唔使捐錢㗎？咁咩熱線？要啊，係啦。OK，咁但係咧，原來黃樹菩薩心腸唔係亂做㗎，係啦。係跟住咧，咁但係發現咧，咁跟住原來係當時有大叫過話唔好入啦，會有 BB 嘅。咁跟住嗰個男人話冇關係，我有保險套，咁應該係有搞到嘅喎。所以最尾佢就強制罪啦，跟住強制性交罪啦，跟住就將佢判咗11年2個月嘅，我都覺得太少啦。係啦，咁就11年啦，出到嚟都40幾歲，做得啲咩咧？好少咯，我覺得佢係搞咗人㗎喎，其實好慘咯。終身監禁啦。切 JJ，cut it off。好，分享完。係啦，咁但係咧，跟住下邊都有啲神回覆㗎。尋男到監獄嘅時候，俾3個選擇你，被綁到獄房裏邊被打同埋菊花開咯。有690個讚好。我聽唔到咩？被綁在獄房被打同埋菊花開。其實被綁啊，唔該。其實我覺得佢嗰啲選擇都幾無謂㗎。我想問佢被綁到房間裏有咩作用咧？其實影裸照係正常，你被綁，你綁喺間房裏邊，咁咪每日都同你玩咯。咁梗係影裸照，咁梗係影裸照就走啦。
嗰間係套房嚟喎，佢被綁到房間嚟，咁有啲咩用咧？都係但係綁佢哋有我冇話搞嘅有喎分隔㗎嘛。嘅地方，跟住咧，我冇話咩搞喎，等你個肺。佢話拍裸照最尾都屌咗佢啦。係咯，所以我覺得佢講嗰3樣嘢其實係冇意義嘅咯，最終都係搞。其實揀被殺就得㗎啦，真係。喂，被殺佢都會奸你屍啦，或者奸咗你再殺你啦。我覺得真係出咯，點會咁易殺到人咧？係。好，不過咧，即係如果你講起咧，跟住即係喺監獄裏邊菊花開咧，咁其實都有呢件事，我唔記得之前有冇講過啦，就係咧，喺外國啦，我已經唔醒起喺邊度啦。總之就係有個男人啦，去屌自己個仔喎，屌死咗佢自己個仔喎，仲要。哦，我知啊，呢個好似聽。咁跟住佢入到監獄嘅時候咧，跟住就成村人所有個監獄裏邊，我記得好似百幾個定唔知，總之就起碼都幾十個嘅，4、5、60個嘅男人，跟住你點可以嘅？你咁殘忍，即係你第一你搞你自己個仔唔啱，仲要搞死咗佢喎。咁跟住嗰幾個60、70個，你遇有60個以上嘅大男人，逐個捉住佢屌，一屌到佢後邊都損晒紅晒啦。即係影佢，即係警察影佢相，即係嗰張相 po 上網嘅時候，佢條監獄褲唔知係白色定灰色咧，但係紅晒咯，成條褲都。唔係，其實我可唔可以嗱？其實個古仔係咁嘅，個男人啦就屌到嗰個仔死咗啦，跟住佢入到監倉嘅時候，人哋問佢：喂，你犯咩事入嚟啊？跟住佢話：我屌死我自己個仔啊！好炫耀咁樣個款。佢原來仲要炫耀啊！入到去係炫耀啊！跟住嗰啲人就睇唔過眼，跟住就撳住佢嚟搞咯。哦，可能佢好爽咧，佢可能就係最想可能佢家境更加得逞，可能佢就係想講呢個出嚟，就俾個跟住10個嘅男人屌。跟住嗰條，你除咗話佢條褲有血嘅，其實之後嗰個星期佢都去唔到廁所，因為佢係失禁啊。所以好恐怖，我真係覺得。不過我覺得都抵死嘅。係唔係可能佢屌下佢一爽，但係唔會贊同嗰60幾個人咁做，我覺得好恐怖咯，唔知點解。唔會嘅，應該都唔會有嘅。唔知喎，好危險。我哋又唔係社工，唔使理佢哋啊。喂，唔關事㗎。但係其實嗰個即係幾俾人撳住嗰個，其實佢自己都有啲爆發力㗎嘛。我諗緊，即係其實佢只需要掙扎咁樣，咁其實成件事係唔會完得到事㗎喎。你明唔明？你都即係講咁樣咁多人喎，兩個人撳你一隻手咧，兩個人撳你係啊，咁但係你點都可以喐個 pat pat 揈個 pat pat 咁都未必可以撳埋你個 pat 成功啦。撳埋你條腰咧。同埋個問題係佢要對住佢咁多年㗎喎，入去係10幾年㗎嘛，至少好似係終身監禁㗎。係咯，陰公咯。日日嚟咯，嚟一劑，真係凄涼。同埋跟住，可能有好多係似呢個玩嘅隻心態嘅，因為哎呀，我都入，可能嗰啲都係終身監，跟住我橫掂都冇女啦，跟住揾條仔，好悶好齋，好耐都未試過啦，咁樣咯，可能係。純粹捉棋咋，好啦，咁進入我哋咧It's not funny。係。咁有時都要用一啲搞笑嘅角度去諗下，定係烽煙四起啊嘛，真係。我頭先都好搞笑講㗎，你話唔好笑嘅點解？因為點解嘅？0分重做咯。你呢個唔得喎，你都 over 喎呢個，好恐怖我覺得你而家。得啦，開始第2環節啦，唔好隨咪啦。好，咁第2環節咧，我哋就會講呢個，即係豈有此理，就係知唔知今日嘅主題係乜嘢啊？我知鬧台長，好唔係啊，就係受騙的憤怒啊！咁當每個人都可能會跟住俾人呃秤啊，或者貨不對版買嘢啊，或者嗰啲合約有錯誤啊，或者係朋友呃你，甚至總之你係
俾嗰樣嘢騙咗之後，咁跟住就傳咗一個憤怒咧，都可以打上嚟4.hkddtv.com， 唔係上4.hkddtv.com 同埋打上嚟819293993講下嘅，係啦。好，咁阿木先啦，阿木你有冇啊？冇咩啊？係講啦。咁咧我其實之前喺大陸嗰度都同媽媽開咗間餐廳噶嘛，最後尾倒閉啦，因為某啲原因啦。咁咧上去要手購啲食材咁樣去煮嘢食噶嘛。咁咧有一日咧，我哋就去買蛋啦。咁我哋諗住買呢個鴨蛋啦。咁你知道鴨蛋幾大隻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問佢有冇鴨蛋啊？跟住佢就指喎，即係指住嗰邊。跟住我哋望下，唔係喎，嗰個 size 明明唔係鴨蛋嚟嘅喎，嗰個 size 係雞蛋嘅 size。跟住佢就係要話俾我聽係鴨蛋。跟住我話我哋要鴨蛋，咁再講多次。跟住佢話好啦，呢邊啦，咁咪指一指啦。咁嗰啲真係鴨蛋嚟嘅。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你幫我執幾多隻啦？咁轉頭翻嚟攞啦咁話。跟住翻到去咧，一攞嘅時候，全部都係雞蛋咯，裏面嗰啲。係。跟住我話我唔要啊。跟住要鴨蛋啊。跟住話唔係喎，你頭先話要雞蛋喎。你明唔明啊？哇！真係好嬲啊！焗住去俾錢開咯，擺明要。咁你唔俾，你係未俾錢定俾咗錢嘅先啊？我俾咗。哦。咁就我諗住佢真係有鴨蛋㗎嘛，咁我咪諗住你唔會呃我啩咁咯。哦，咁嗰度係幾多隻雞蛋啊？咩啊？嗰度有幾多隻雞蛋啊？成盤啊，一盤嗰啲雞蛋啊。我諗住買一盤嘅鴨蛋嘅，但係佢俾咗一盤嘅雞蛋我。咁你死都唔好理咯，喺嗰度搶咯。仲要話俾我聽喎，係鴨蛋嚟嘅咧，咁話喎。大佬，我入咗廚幾多年啦？你話俾我聽雞蛋係鴨蛋，你唔好玩我。咁你咪唔好理佢，咪搶佢咯，咪搶佢嗰啲搶佢嗰啲鴨蛋咯。咁唔得。搶啊！咁我會嗰啲乾。係，我會嗰啲雞蛋都唔會攞咯，我會攞嚟逐隻掟佢塊面咯。咁又唔得。犯法咯，你咪。係，佢都犯法啦，佢呃人喎。你呃人，你講大話。係。冇啦，跟住蝦文咧冇啦。跟住就係報咗公安咯，跟住公安就話叫佢俾翻啲錢我咯，跟住我俾翻啲雞蛋佢，咁我當咩事都冇發生過咯。太好啦！我仲以為你最中意迫於無奈嗰個菜單係要變咗雞蛋煮嘟嘟咁樣，唔係鴨。但係嗰度係幾錢啊？100零蚊。幾千咯。咁啊冇一盤啫，唔係好多。一盤幾錢？唔記得啦，都大約50蚊度啦，耐啦。50蚊耐。佢本身唔肯俾翻錢你嘅，你先要搞到叫公安。係啊。佢話佢冇執錯俾我啊嘛。好啊，好啊。都得嘅。好，咁你講起依個嘅時候，咁跟住我都有大朗咁樣嘅，但係佢係無心之失嘅，就係咧我今日最近收到張帳單啦，咁跟住咧係佢哋而家過咗數喎，過咗3800幾蚊喎，咁係電信公司啊，我可以爆埋佢名添，都即係1010呢一間公司，咁就係點樣咧？咁因為我有幾個 number 咁，我成日都唔會記得交錢噶嘛，咁跟住我喺前1-2個月啊，6月幾嘅時候咁打個上台，咁問究竟爭幾多錢要俾，咁佢就話爭800零蚊要俾，咁我已經俾咗啦，咁跟住話你成日都唔記得，不如攞你個 credit card number 啦，咁我就咁攞咗，咁你都係自動繳費嘅，但係你依1-2-3個月佢都冇自動繳費喎，但係無啦今個月跟住過3800幾蚊，咁跟住我梗係打上台嘈佢做乜嘢啦，咁佢就話
佢就話因為你嗰時已經停咗台，咁你就交咗800幾蚊，咁跟住然後違約費就3800幾蚊，依個月要過，但係好 make sense 噶嘛，即係其實我喺前1、2個月打咗上去，咁我打上嚟點解要交電話費？交電話費就交完，咁梗係繼續用㗎啦，係好 make sense 嘅事嚟。佢仲要佢個職員係同我講咗話，你喺10分鐘之後咧，可以重新 reboot 部機就可以用得翻嘅。咁你幫我開翻台係你嘅責任啊嘛，我用唔用我張卡係我嘅選擇啊嘛，即係我唔用嗰張卡，即係我而家用 Smart 通嘅，我唔用1010呢張卡，我中意抌喺度，可能即係等佢做一張空卡，咁係我嘅選擇嚟啊嘛，咁但係你係要開翻個服務俾我啊嘛，佢冇幫我開翻服務，仲話我違約喎，我今日梗係打上去嘈佢啦，咁但係咁跟住嘈咗一輪，佢仲同我講話，其實呢個合約係真係完咗嘅，但係咧，即係嗰啲 plan 啊，嗰啲乜嗰啲嘢已經 delete 晒㗎啦。咁我想講佢話，咁你 delete 晒，咁而家可以點樣？佢叫我簽過一份新嘅24個月喎，跟住話，咁跟住我話，你 make 唔 make sense 啲？我就係仲剩翻幾個月咁樣，我就諗住交埋，我就唔會再用你公司咯。你而家仲叫我簽多24個月，咁跟住佢係同我拗翻喎，咁但係你仲有幾個月㗎嘛？我哋冇幾個月嘅 plan 嘅約喎，咁所以我就一直喺度嘈佢，咁跟住我就話，咁而家你呢個問題喎，但係我自己都有責任嘅。佢就講咗就話，其實咧你個電話 number 喺3月、4月嘅時候已經即係暫停咗服務㗎啦。咁其實佢 hold 嘅時間係去到 hold 到去90日嘅啫，即係去到6月20號，但係我係6月20號先打過去嘅。咁但係咁跟住我就質疑嗰個人咧係同一個人嚟嘅，係6月20號同我傾呢個偈嗰個人嚟嘅。佢就同我講話嗰時係我唔好意思，我冇 check 清楚你其實係已經過咗嗰個違約合期日期嘅。咁同我講咗話，我個電話會喺10分鐘之後 reboot 就可以喐翻啊嘛。因為我好記得佢有講過依句啊嘛，話你講俾我聽，你話10分鐘之後嗰個電話係 work 翻嘅喎。咁你而家同我講係俾人 cut 咗，咁最尾而家佢就話要同公司申請星期1先俾答覆我。我已經唔理3721，如果佢星期1同我講話公司唔俾個 offer， 一定會嘈到佢拆天咯。因為你自己講咗話個電話會開翻，同埋我當你唔收我3000幾蚊，即係你唔可以收我3000幾蚊，只可以收我1000蚊，因為我剩翻幾個月月費嘛，一個月係300幾蚊啊嘛。咁我最多會淨係俾1000零蚊嘅違約費咯，唔會俾3000零蚊咯，就係咁啦。聽唔聽明我講乜嘢啊？你哋兩個？大朗明係嘛？佢仲叫我出部新機啦，俾個特別 offer 你，俾個平啲嘅月費。咁跟住我就有諗過，唔係，我係對呢間公司好問責，啲服務係勁差嘅。但係我知個服務員係好慘，因為佢都有不斷 say sorry 嗰啲咁樣。咁跟住我有考慮過，即係如果佢真係下個禮拜1唔得嘅時候，我一係就走去門市度嘈到佢俾我圍啦，一係就死氣就要出部機啦，因為佢死都搞唔到，佢過咗3800幾蚊噶嘛。咁你寧願將個3800幾蚊交去違約嗰度，定係出部新機咧？咁你一定會出部新機。咁出完部新機攞去叫先達 trade 都抵啲啊，係咪先？咁就焗住咯，因為我自己有責任嘅，我自己唔交電話費，佢有講咗個記錄係，其實我打去上去話交翻台費嘅時候咧，係已經過咗個違約期限90日㗎啦，其實係咁跟住係公司嗰邊個系統自己係 stop 咗嘅，咁但係個服務員自己冇 check 清楚，咁佢同我講咗話10分鐘之後你會開翻，點知係開極都開唔翻嘅，就係咁啦。但係點解你可以設咁耐自己都冇留意咧？因為佢唔用嗰張卡。因為而家啲電話公司就係咁樣，佢去到要經理費，即係收你3800幾蚊嘅時候，嗰張單先會寄你㗎。你明唔明啊？咁你每個月你自己都唔會有收到月結單啦，即係你一個月要交300蚊。但係會收 message 嗰個人仔。咁個 message 嗰個台我冇，嗰張卡冇用啊嘛，你明唔明啊？咁啊，你都有咩咯？
咁我咪話，我頭先咪講咗話我都有問題咯，所以咪話死氣你出部電話咯。但係咁喺原則上其實係你個服務員話咗俾我聽係會開翻㗎嘛，同埋你過得我個800幾蚊，即係話俾我聽嗰個台係開得翻啦。咁啊你首先就算你嗱最緊要你公司係有誠信啊嘛，你過個3800幾蚊係咪應該徵求我同意？因為我就話俾你聽係過800幾蚊㗎啫嘛，我嘅自動轉帳嘅模式係過我嘅電話費啫嘛，唔係過違約費喎，你自己都有問題在先喎。即係你係盜用緊我張卡㗎喎。可以告佢嘅喎呢啲，不過而家啲電信公司就係咁 tricky，即係好多嗰啲成日都入稟法院咧，就係咁樣，就好似呢啲就我就類似咁樣，但係我自己就係咁樣，但係你每個月嗰300幾蚊嗰啲咧就唔寄月結單嚟，你而家收3800幾蚊就係過咗數先，跟住寄張帳單俾我哋睇咧，我過咗你3800蚊啊！呢個係一聲知會定係乜嘢咧？就勁敏陣咯，要俾啲嬲嘅音樂啦，係呢個就係咁啦。阿木哥你點睇咧？我冇咩點睇，我不嬲對電信嘅嘢都唔係太了解，所以你噏咗頭先嗰一大輪嘢，我只係收工。最簡單啲講就係呢間公司喺未即係應承咗人哋，但係又呃人咁樣，跟住就又亂過人錢啦。總之大家千祈唔好用1010啦。我覺得香港最好嘅公司都係 Smart 通咯，個網絡又穩定，而且收費合理，而且係唔會有啲咩不文明規條嘅。嗱，我冇幫 Smart 通賣廣告，最緊要咧，佢話有嗰啲乜鬼公平使用原則咧，即係5G之後咧係會調慢你，佢只係會即係 123或者1010呢啲公司係調到你得翻連人仔台都快過佢嘅速度咯。但係 Smart 通咧係真係以先後次序嘅，即係例如咧繁忙時間旺角咧，即係我之前都試過同阿希啦，咁佢都係用 Smart 通噶嘛，咁我自己就已經爆咗5G咧，咁我係慢過阿希嘅。但係你翻到一啲平淡嘅地區，即係好似而家我喺屋企裏邊，點會有人同我搶網絡？即係咁就會變翻正常咯。咁呢個先係正常嘅公平使用原則啊嘛。嗰啲簡直係不公平對待咯，對於消費者，覺得真係要鬧爆佢咯。真係覺得自己受騙緊啦！而家好敏陣啊！好啦，輪到雲樹，你講一件受騙咩受騙啊？你有啲咩受騙咧？冇噶喎，嗰啲好細 I 嘅啫喎，唔算。我頭先雞蛋嗰個都好細 I 嘅咋，唔算構成受騙嘅，咁我嗰啲有，即係例如去食飯咁嗌咗凍檸茶，但係俾咗杯凍檸水，我都覺得冇問題，因為凍檸茶對我嚟講都係，唔該呢啲真係太小事咯，雞毛蒜皮嘅事就攞出嚟。喺我人生好少有受騙喎，好平淡㗎嘛我人啊，不過都有一單嘅。冇啊？咁係半年前啦，我想講。會考嘅時期真係應該4年前啦。咁嗰陣咪好興層壓式推銷嘅，咁我都係其中一個爭啲成為受害者，喺我準備成為受害者之前咧，我已經發覺即係咁佢哋好中意一個咁一個 supervisor 跟住一個 trainee 咁樣噶嘛，咁我覺得奇怪，點解唔可以同對方講嘢咧？大家要成日保持距離，又唔可以有電話 number 啊乜，即係諸如此類，好多啲好奇怪嘅設定啦咁樣啦。咁樣成日都做埋啲好無聊嘅，好似洗腦式嘅催眠嘅對話啦。咁你已經 feel 到好奇怪。例如咧，佢成日問你，你覺得點啊？對，跟住又講你一啲好 positive 嘅嘢，關於佢哋 sell 緊嗰個嘢啦。跟住又叫你記啦，跟住又要你同嗰班 team 嘅人喺度互相殘殺啦，意識上嘅殘殺啦，你要贏佢，跟住留低咁樣啦。咁呢啲其實咧，呢啲橋段就喺日本嘅動漫啦，喺一啲Hunger Games 啲電影其實全部都出現過㗎，基本上我覺得係好難嘅橋段啦。跟住就喺嗰個出現啦。咁
差啲俾人俾佢哋呃咧，因為佢要簽一個 English course 係約莫唔知3萬幾定4萬蚊嘅，咁先可以做到一個 sales 叫sell 俾其他人啊。咁咧之後咧佢哋咁樣講啦，跟住之後咧最好笑嘅跟住咧我即係我個班 team 入邊嗰啲人都覺得奇怪啦，咁跟住咧就咧私底下咧喺佢哋送晒我哋地鐵站咧，就有意識地大家喺個地鐵站等咯，跟住就喺度講話，你覺唔覺得好奇怪？好似想呃我哋咁樣啦，跟住就聯群結隊咧，就即係我哋成班啦，就喺對住個班嘅 supervisor 開始咧。做啲反抗嘅嘢，例如唔返啦，跟住鬧佢哋啦之類咯，就係咁樣啦。跟住最終咧，嗰班識到落嚟嗰班 friend 咧，就去咗聚會啦，咁樣有時會 keep contact 咯，咁樣咯，就係咁樣完咗啦，成件事好搞笑地。嗰間係咪嗰啲健康食品公司嚟㗎？唔係教育嘅，好似唔記得咗叫咩啦，而家，但係喺旺角噶，好似係。教育嗰間咪同健康嗰間係一樣咯。佢哋個同一個集團，係其實佢集團嚟㗎啦。只不過換咗湯㗎咋，換咗個名。但係嗰班人都係冇分別，但係我會覺得，因為佢哋揾唔到多㗎，佢哋要呃好多個人先揾到好多傭㗎。咁但係你最尾有冇付出過金錢咧？梗係冇啦，梗係冇啦。你點樣推走佢哋㗎？我係我記得我嗰陣同佢哋傾完知道有問題之後就避啦，話唔上啦，問下阿媽先啦，跟住之後咧後尾就鬧咯。佢鬧你？唔係我鬧佢。當我知道咗之後，即係我確實係一件呃人嘅時候，就鬧個 supervisor 咯，鬧到一動都冇咯，跟住就block 咗佢之類咯，咁樣咯。其他人都係咁啊，鬧佢咯係，跟住話佢癲嘅、黐線嘅咁樣咯。咁鬧佢又點樣同佢做到朋友咧？唔係同嗰班公司，係同佢班 friend 啫，即係同佢同一樣level 嘅人啫。哦，即係嗰班俾人同樣呃咗嗰班年青人，就反抗佢哋咁樣咯。哦，咁搞笑嘅，好似一個復仇大聯盟咁樣喎。係做乜靜咗咧？乜咁多紙聲嘅？係咩好多紙聲咩？係啊。而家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啦，阿雲書係咪冇電啊？佢應該走咗啦。係啦，咁今日咧，咁就都大家記住啦。咁可以咧，就下個禮拜咧繼續收聽佢哋烽煙四起。係咩時間啊？木係11:30。係12:30。係啦，星期一至5 11:30至12:30啦，大家要密切留意啦。仲有一句，補多一句就係最陰公，其中一個咧係佢嘅其中一個嗰個人嗰度嘅人嘅侄定係唔知乜嘢咯，表哥咯，即係陰公俾佢呃咯。佢同我哋講話，其實佢係我表哥定唔知，即係做啲親屬關係嘅。跟住我心入真係陰公咯，斷六親啊，真係要。就係咁。不過呢啲都唔算恐怖啊，恐怖係嗰個男人係 supervisor， 跟住識咗個女人，跟住就介紹佢入嚟做，跟住呃佢錢咯，嗰啲先賤啊！我唔知啊，只係覺得係佢有親或者係身邊嘅人咁樣咧，我會受唔到咯，我會接受唔到呢樣嘢咯。係。你要氹佢喎，黐線，氹佢因為有間健康食品公司咧，又係陳亞色嘅咧，哇！嗰啲衰嘢咧，真係一籮籮。邊間啊？康寶萊啊？呀！我都想聽下喎，因為我有一啲唔係好熟嘅朋友做緊咯，應該有2至3個。康寶萊真係好衰㗎。
佢係不停叫你買佢啲嘢噶嘛，買佢啲產品，跟住我想聽啊，係。跟住唔記得買夠幾多錢你就升級咁樣噶啦嘛，好奇怪㗎佢哋個原則係。係啊，係到好似論壇嗰啲發夠幾多貼就升一個 level。係啦，類似啦。跟住你賣咗俾人之後，又唔記得收翻幾多佣，我唔記得啦。跟住有個男仔就係即係嗰啲高級啲嘅，跟住就周圍識人哋，周圍識啲女仔，跟住就個個都同佢話有嘢咁樣咧，即係個個都拍拖，跟住就呃佢哋錢咯。哇！呢個真係好乸賤咯，賤到一個極點啊！真係會折墮噶喎，其實陰公真係折墮咁樣呃人錢法。你呃人錢之餘，仲要呃埋感情啊！係啊，有創傷嘅，心理創傷嘅。即係錢只係身外物嚟嘅啫，即係嗰啲女仔可能即係有啲錢，即係都可能俾屋企人鬧或者乜乜，但係最傷嘅係唔係銀包咯，係佢嘅心咯。係啊，所以呢個就要留翻下個禮拜講下，即係下個禮拜就鬧下啲層壓式推銷。其實我自己都有中過，唔係即係我冇用過錢，但係我都即係你知啦，其實即係想求職咁，跟住佢即係呢啲傳銷公司咧係會用啲咩如何可以為自己賺第一桶金啊，跟住就話原地踏步要做死一世打工仔咁樣，跟住依度就係你嘅先機啦，嗰啲咁樣嘅物體。係啊，搞好多咁嘅講座噶嘛。係啊，教你借錢去升級噶嘛，跟住去賺錢噶嘛。好教啦，咁下個禮拜就講盡佢哋嗰啲，即係各位年青人都要聽係風險4，講盡佢哋一啲嘅銷售方式啊，千祈唔好中計啦。不過依家可能變晒咧，已經以我所知都變咗好多。好，咁我哋上網 search 下先啦，下個禮拜話俾觀眾聽。多謝大家收聽，下個禮拜再見。拜拜。同觀眾講拜拜啦，拜拜。